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九樓咯。早晨啊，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利小路揾嘢食啦。咁啱啱咧就由一開始行啦，就去埋呢個二條小腸兜咗個圈。咁啊見到好多海鮮啊、蟹嗰啲啦。不過我哋今晚咧 book 咗咧5點鐘就食蟹啦。咁啊費事全日都食蟹啦。我屋企人係 OK 嘅，但係我唔係太 OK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嚟咗食燒肉啦。都係食少少嘅，因為我屋企人都見到咩都好想買啦。又要開啟佢嘅掃貨模式，咁啊，所以而家食少少嘢，跟住咧就去買下嘢啦。因為原來佢全部都想買㗎啦。咁我咧同香港咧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呢度咧買完係要自己出去拎嘅，咁所以頭先就出去拎啦。咁啊，我而家咧就嗌呢個係 lunch menu 啦。我嗌完之後，我屋企人咧仲未揀到食咩好，佢有呢個選擇困難症啊。咁啊，而家我嘢食嚟到啦，咁啊預備食嘢啦，到時再影俾大家睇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九姥姥，又嚟開餐啦。咁咧，我同屋企人咧就嚟咗呢一個食蟹嘅放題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限時2個鐘啦。咁係8800嘅啫。如果我哋係任食蟹啊，就唔知加多2200咯。跟住咧1至4咧就有 coupon 嘅，每人可以減1100，但係 OK 嘅咯。有好多款蟹嘅，有嗰啲長腳蟹啦、毛蟹啦，同埋唔知咩蟹啦，好似係4-5款咁樣嘅。咁啊，仲有一堆嘅海鮮啦，嗰啲咩蝦啊、扇貝。帶子唔知咩啦，一大堆咁樣，其實都 OK，幾好食嘅，幾好玩咯，同埋唔會話太熱咯。同埋張台超級大嘅，2個人咧都俾咗張6人台，因為咧佢嗰啲殼啦，勁大碟啊嘛。
跟住仲有啲和牛啦，仲有一啲刺身啦。啊，頭先我仲食自製咗一個刺身當飯，超級 OK，因為佢又有無限可以自己揼一啲魚子啦。仲有咩帶子啊？仲有咩咧？仲有好多嘢我都唔知啊！我有影相嘅，突然之間腦霧啊食到，因為我而家食到要中場休息啊，有啲攰啦，係咁食呢個蟹腳同埋食海鮮，係啦，咁啊都幾好玩嘅。為咗呢一個海鮮放題咧，燒海鮮放題咧，我諗我有機會會再嚟多一次北海道啊，要拍手。咁我屋企人話佢上一次咧就喺大阪度食係一個真係齋蟹嘅放題啦，咁又係有得即係佢燒咗，咁啊凍食又得啦，你再燒又得啦，打邊爐又得。但係佢話佢上次去嗰間咧，就因為齋食蟹咧就食到有啲悶。咁呢一間咧就有多少少唔同嘅一啲熟食啊，天婦羅啊咩都有咁樣，所以我就應該會中意呢個多啲。如果齋食蟹，我都好快會放棄。今日咧，我哋去咗邊度咧？今日啊，就係全程喺呢個離小路度 shopping 啦。因為今日係冇乜落雨嘅，但係就我哋本身 plan 咗係唔知去白紙戀人，咁啊褪咗我哋仲有3日啊嘛，咁所以就冇所謂啦，可以過多2日，等好天嘅時候先至再去。頭先咧，我哋就翻咗去執篋，好開心係塞得晒嘅，可以再買嘢嘅。咁所以一陣間咧會再去多一轉 Donkey 啦，同埋再可能去行下睇下有冇啲咩百下啦。好，咁而家要繼續食嘢啦，到時再影俾大家睇啦。Hello 大家，我係九佬咯，又嚟香港啦，超級攰嘅一日啦，又係今日玩足成日啦，又係去呢個去咗邊度？我唔記得咗去咗邊度啦。總之係不停喺度買嘢、食嘢同買嘢啦，翻咗去酒店都幾轉咁樣啦。好攰啦，咁仲有3日，咁聽日咧就應該好天啦，嚟緊呢幾日都係，咁所以聽日就應該會白紙戀人，就再整一個三姊弟個樣印落嗰個罐嗰度啦，好似仲有個唔知咩30週年限定嘅嘢啊，聽日見到就再去影下啦。咁跟住尾嗰日咧就應該會去小樽音樂盒嗰度行下咯，都係8下，因為都應該都係買咗7、8、8噶啦，應該就唔會再買太多嘢啦啩，希望係啦。咁而家又嚟到喺酒店樓下啦，又飲翻個拉咩比魯啦，食下呢個雞皮串燒啦，咁跟住就翻上去沖涼瞓覺，聽朝繼續再去行街，咁就
今日都係有少少涼涼地咯，同埋好彩就佢冇乜落雨，係朝頭早段嘅時候先有落雨。其實今日都冇乜落雨嘅，全日都冇拎遮出街嘅，所以都幾好啊，幾好天。同埋頭先我哋去咗食蟹啊，食咗嗰個蟹嘅海鮮放題嘅 buffet 自助餐放題咁嘅嘢啦，咁啊真係都幾好食嘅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嘅邊料理啦，咁啊要飲杯喎，large 真係好大杯嘅喎。好，咁啊而家預備食嘢啦，我哋到時再影啦，拜拜。